差唔多啦，我哋應該差唔多啦。想問有冇在座冇人識聽廣東話㗎？唔係，你話呢句唔係傾啦。Anyone don't know Cantonese？ 跟住有法文好，咁我哋今日廣東話 channel 因為今日應該有個 topic 係有廣東話，所以練定先都可以啦。係啦，咁我哋開始先。係咁我哋大家都應該都係嚟過好多次啦。咁我哋今個月嘅 meetup 有兩個 topic 啦。咁我哋咧今日有嘅 volunteers Richard 喺度啦，跟住另外 Fred 係啦。咁我哋咧就有希元喺度係啦。咁我哋咧就希元係啦。咁啊影低佢先，我問下佢啲冇先。我哋呢條係有係啦，有名嘅係啦。咁啊，我哋咧長話短説啦，咁大家都認識我哋啦，應該。咁我哋咧就唔講解釋太多。咁啊等完晒個 project，我哋就會再邀請大家可能俾啲feedback 同埋就係如果你有嘢想講咧，基本上都可以submit上嚟。同我哋下句都有啲唔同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咧即刻就跳入主題啦。冇咗嗰場啦，係啦。我就白嚟交俾你啦。咦？你呢度廣東話咁我哋今日廣東話聽唔到。你轉唔到嚇？啲成日都語音嘅個麥。Hello. 係得。Should I use English? Cantonese? 好啊，做我啊？哦，OK，咁我轉 channel 喂，咁我轉 channel 啦，I switch to Cantonese now。係啦，咁係咪？係啦，咁咧今日咧好大回音。唔係，其實係呢個位會有回音㗎咋，我呢度聽過，我呢度聽過。咁咧今日我想講嘅咧就係個主題咧就叫 Database AWS Notification from your Inbox Again 啦，咁好長啊。咁做咩嘅咧？就我唔講做咩住，咁啊講下我係邊個先。咁我咧就我自己喺公司咧就係做 security engineer 嘅。咁我同時亦都係一個 AWS security hero 啦。咁我即係好中意去旅行嘅，去行下山啊、滑下雪啊咁樣。咁同埋咧，我屋企有隻貓咁嘅。咁呢就係我自己嘅一啲小簡介啦咁樣。好啦，咁咧如果大家有即係 AWS account 啦，或者可能如果好多 AWS account， 即係可能你公司有50幾個100個 account 咧，咁你個 inbox 應該可能就睇落係咁樣嘅，係咪？從來唔理嘅。係啦，邊有可能係咁樣啦？正常應該係咁樣啊嘛，即係邊有人會睇嘅？一日50幾100封 email 冇人睇噶嘛，應該係全部都已讀不回嘅咁樣，或者睇都冇睇過咁樣，係啦，咁。即係你AWS 咁多 email 嚟咧，咁其實有好多可能係好重要啦，或者有啲無關痛癢啦，或者甚至乎你見到呢度咧有好多咧早幾日咧有呢個 Nginx Ingress 嘅一個 vulnerability 啦，就 EKS 嘅咁樣，你見到好鬼多 email 咧都同一個 title 咁樣嘅，咁點解咧？因為我公司有好多個 account 喎，咁佢哋變咗每個 account 都 send 一封 email 嚟俾我咁樣咯，咁啊搞到我個 inbox 都幾〜即係太多 email 啦，根本睇唔晒咁樣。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一個 AWS service 啦，就叫做 AWS User Notification 啊。咁佢係做啲咩嘅咧？就係一個centrally 嘅一個 hub 咧。咁就俾大家去 manage 一啲關於 AWS 嘅 notification 啦。例如話你想收到啲咩 notification 啦，你想啲 notification 係喺邊度收到啦？會唔會係 email 啊，或者 Slack 啊，或者甚至乎我哋 AWS 有一個 mobile console app 㗎嘛，咁都可以用佢嚟收嘅咁樣。咁最重要嘅元素嘅一個 feature 咧，就我覺得好緊要，就係、是、aggregation 同 deduplication 嘅。就係、是、我頭先講咧，就係、同一個問題，但係因為我有100個 AWS account， 佢 AWS 就 send 100封 email 嚟，就逐個 account 同我講話，喂，你呢個 account 有呢個問題喎，喂，你第二個 account 都有同樣嘅問題喎，咁樣，咁 AWS User Notification 就可以幫大家去做到 aggregation 啦，同埋如果係同一封 email 咧，佢都會識得去做 deduplication 咁樣，咁同埋佢都有呢個 AWS Organization 嘅一個整合啦，咁即係如果你公司入面有 AWS organisation 係控去 manage 啲 account 咧，咁你可以用個 management account 就去管理晒
或者收到晒所有 member account 嘅 notification 咁樣啦，係啦。咁一個我頭先講啦，好緊要 aggregation 同 deduplication， 咁其實係點樣運作嘅咧？佢就係咁樣嘅。我相信咧，大家如果係公司係經常去開新 account 嘅，大家都會用一個方法，就係、可能你公司唔知啦，你可能叫做 IT 咁樣啦，咁啊 IT@example.com 就係個 management account 啦。咁你想開個新 account 嘅 IT+01@example.com 啦，第二個 account 啊嘛。咁你揾第三個 member account 又如此類推，咁啊開到好多個+02、+03、+04咁樣嘅 email address 咁樣嘛。咁嗰啲 email 咧，其實全部都係 send 去嗰個 IT@example.com 嗰度咁樣嘅。咁咧一 AWS user notification 咧就會自動咧 detect 到咧，如果你個 member account 同個 management account 咧，其實係嗰個 contact 係同一個 inbox 嚟嘅，佢會自動 deduplicate 咗嗰個 email 啦，就會變成點樣咧？由於你個 management account 同 member account 其實佢個 notification 都係 send 去你同一個 inbox 啊嘛，咁佢就只會 send 一封俾你啦，就會唔會好似而家咁樣，你100個 account 都係只要同一個 inbox 去 send 100封俾你咁樣，咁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嘅。咁就係呢個就係 deduplication 啦。咁 aggregation 咧就係就關 management account 多啲嘅，就係咧如果一個 account 一個 member account 咧佢有問題有 notification 咧要 send 俾嗰個 member account 嘅 owner 咧，嗰個 member account 嘅 owner 會收到封 email 嘅，但係同一時間個 management account 都會收到同一封 email 嘅。點解咧？因為個 management account 要知道晒佢所有 account 究竟發生咩事嘛。咁你就會想像就係、如果我嗰個 organisation 有10個 member account，嗰個 management account 就會收，好似我頭先 show 嗰個畫面咁啦，就會收到10封 email 啦。嗰10封 email 分別係咩？就係、喂，你 account A 有呢個 Nginx 嘅 vulnerability 喎，喂，你 account B 有呢個 vulnerability 喎，account C 有呢個 vulnerability 喎。咁就唔會啊，佢就會變咗 management account 就會收到一封 email，就 summarize 咗究竟你即係而家有呢個 vulnerability 啦，你咧呢100個 account 有事，咁就會收到一封嘅 summary 嘅 email 咁樣啦。係啦，咁講咁多，不如我就睇下先。係原來開咗你嘅，唔好意思啊，有啲難控制。係啦，咁咧如果你見到入到嚟咧，其實你見到呢個就係嗰個AWS user notification 嗰個畫面嘅咁樣。咁其實係大家係點樣做咧？咁嗱，首先咧，我係 organisation 嘅 management account 入面嘅。咁首先咧，就喺呢個 organisation setting 度咧，大家其實係可以咧喺 organisation integration 嗰度咧就 enable 嗰個trusted access 啦。同埋咧，你如果唔想用嗰個 management account 去做咁多嘢嘅話咧，你想用一個第二個 admin account 去收呢啲 notification， 你可以 delegate 另一個 account 去做呢個 admin 咁樣啦。咁入到去之後咧，其實嗱你會見到咧有2類嘅notification configuration 嘅，一個咧就係 user manage 嘅，一個咧就係 AWS manage 嘅 notification 嘅。咁 AWS manage notification 咧而家就暫時淨係 support AWS health 嘅 event 嘅啫。咁佢點樣做咧？就係嗱你入到去呢個撳入去 AWS manage notification 嗰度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唔同嘅 health notification 嘅。例如話，如果我頭先講嘅 vulnerability 就係關於 security 嘅事啊嘛，咁就係會歸類為 security 嘅 notification 嘅。咁如此嚟講，亦都有其他可能係一啲 billing 嘅，即係關於張單可能信用卡就嚟到期啦，咁究竟我哋 send email 俾邊個咧？咁樣佢係可以係逐個去 configure 嘅。咁咧嗱，例如話而家入去呢個 security 嗰度啦，咁你會見到咧嗱，其實呢度咧就好似我哋以前咧喺account setting 嗰個咁樣，就係咧有一個每一個 account 都係 set alternate contact 嘅，就話咧 security 嘅事咧就唔該 send 俾 security@mycompany.com 啦，咁大家可以 set 噶嘛。咁但係以前咧就只可以 set 一個 email address 嘅啫。咁如果你想有第二 team 都想收同一個 email， 咁點咧係做唔到嘅。咁但係喺呢個user notification 咧，大家其實係可以加 delivery channel 咧，就再加多啲 email 落去嘅。咁你就可以做到咩咧？就係、是、如果呢個 account 有 security issue， 就唔該 send email 俾呢一紮嘅 email address 咁樣啦。咁就唔再局限於係一個 email address 去收email 咁樣啦。咁你仲會見到咧有呢個 AWS Console Mobile App 都做到啦，或者 chat channels 啦咁樣。咁就
即係 send 去 Slack channel 做notification 都得嘅咁樣。咁但係我而家就專講呢個 email 先啦。咁如果係 user configuration 咧，就唔局限於 health 啦。咁咧就大家係可以去自己去決定 subscribe 啲咩嘅event notification 啦。例如話 CloudWatch alarm， 我想啲 CloudWatch alarm send 去 email 得唔得咧？都做到嘅咁樣。咁其實咧，你仲可以做好多唔同嘅service。例如話，我想知道如果我個 EC2 有呢個 Spot Instance 嘅有冇啊 ？Spot Instance 係啦 ，Spot Instance 嘅 interruption 啊，我 Spot Instance 就嚟俾 AWS drop 啦，咁唔該就 send 個 email 去俾某個可能operation 就做嘢啦咁樣，咁都可以喺度 set 到嘅。咁呢個 aggregation 咧亦都係一個比較好用嘅 setting 嘅，我覺得。點解咧？因為咧，大家有見過咧，就係有啲 AWS 嘅 email 就話咧，喂我哋而家嗰個 Lambda function 嘅 API 有啲 aggregation 啊，可能大家會遇到問題會連唔到啊咁樣。咁咧可能5分鐘之後咧，佢就話，喂我哋已經整緊啦，又一個 email。跟3分鐘之後就話，喂我哋揾到 root cause 啦，又一個 email。過多2分鐘之後咧，我又話原來 fix 好啦，又一個 email，咁好多 email 啊嘛。咁呢個咧就可以咧，你 set 埋 aggregation 㗎。例如話，唔該你12個鐘，你12個鐘嘅relevant 嘅 notification， 我哋 group 埋12個鐘之後先 send 俾我啦。咁就唔好，即係我第二朝起身炸爆我嘅 inbox 咁就即係呢個都幾好用嘅，我覺得係啦。咁就俾大家睇下嗰個 notification 會係點樣樣啦。嗱，例如話早嗰上個禮拜啦，咁就有ECR 咧就佢有啲 update 啊，佢個 basic scanning 有啲 update 嘅。咁你見到咧，我有3個 account 嘅。咁如果比較以前咧，就會我就第二朝起身就3封 email 彈出嚟啦。咁而家就唔係嘅，封 email 就會變咗係有件咁咩事，就你呢3個 account 就有影響咁樣，咁就即係一封 email 睇晒啦，唔使睇完一封又一封咁樣，原來一樣嘅咁樣，係啦。咁就係呢個就係 user notification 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咧，其實講嚟講去咧，我都係講緊 email 㗎嘛，係咪？啊，仲有咧另一樣嘢就係，無論你中唔中意呢個 user notification 都好啦，由9月15號開始咧，大家而家收到嘅所有嗰啲AWS send 嗰啲 email， 嗰啲 health email 咧，都會係自動 opt in 咗用呢個 user notification 嘅。咁其實可以俾大家睇下個樣係點樣嗰個 email。個 mouse 係啦，呢個有冇過鐘啊？唔好意思啊。係啦，大家可以見到嗰個樣，喂呢邊係啦，嗰個樣咧其實係靚過之前嗰啲 AWS嘅 email 嘅咁樣。咁咧9月15號之後咧，大家咧無論你enable 嗰個 user notification 咧，啲 email 都變咗咁噶啦。咁同埋封 email 個底咧亦都會變咗咧，多咗啲資訊俾大家睇下，就係邊個 account 有事啊，究竟係發生咗啲咩嘢事啊？就唔係好似以前嗰封 email 咧得啲字勁多 link 咁樣，但係又唔知佢講乜咁嘅，係啦，咁好即係會靚咗嘅嗰個畫面，係啦。咁咧就係喂，我一開頭都講啦，都冇人睇 email 嘅，你又同我講 email， 咁做乜鬼嘢咧？係咪？咁咧，所以咧，不如就咁樣啦，我哋就 let's do it ourselves 啦。咁咧，我就自己咧。整咗一個 step 咧，就係咧會做啲乜嘢咧？就係我可以自己去 filter 乜嘢收乜嘢 notification， 即係好似我頭先嗰個 user notification 咁樣啦，大家可以 set 嘅，我想收啲咩 notification 啦。我咧就唔想 send email， 我想 send Slack 嗰度。仲要咧，我係要每個 account 都有個獨立嘅 channel 嘅。點解咧？因為咧，如果大家咧用 user notification 咧嗰個built-in 嘅 chatbot 咧，其實咧所有 notification 都係 send 同一個 channel 度嘅。但係如果你公司有100個 account， 我就叫100個 account 都走到嗰個 channel 度去，每日都俾人炸㗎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會變咗就係每個 account 都有自己一個 channel 嘅，同埋係要有自己一啲 customize logic 嘅。例如話，我想改下嗰個event 嘅 notification 嘅 title 啊、成啊，或者某啲 event 我唔想 send 去 send 咧，咁都可以
咁點做咧？大家可能覺得喂，不如用 Lambda 整啦，但係我覺得唔好嘅。點解咧？我個人比較抗拒咧一啲 automation 用 Lambda 做嘅，因為我本身而家呢個收 AWS notification 本身就係個 operation 嘅嘢咁啊，我冇理由又要揾另一 team 人去幫 operate 個 Lambda 噶嘛，係咪咁？梗係用最簡單嘅方法去做，最少 maintenance 啫。咁所以咧，我就整咗個咁樣嘅設計啦，就係點咧？就用 event bridge 咧，同埋咧一個custom 嘅 event bus 咧，就將唔同嘅 region 嘅一啲 AWS Help event 咧，都懟晒落去同一個 region 度。咁再用 event bridge 嘅 rule 咧，就 trigger step function 去同我做分類。咁我呢個例子咧，就係按佢嗰個 account 去分類，唔同 account 嘅event 咧，我就會 send 去佢對應嘅 Slack channel 咁樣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咁我可以做到啲咩咧？就喺個 event 嗰度，即係 event bridge 嗰個 rule 度就可以 set 啦。究竟有啲咩嘅 event 我先至 subscribe 咧？咁可以嗱，例如話我 issue 啊、account notification 或 investigation 我都唔想睇，我淨係想睇 schedule change 啫。點解咧？因為根據我個人經驗咧，其實有好多嗰啲 issue 嗰啲其實係冇關係嘅。例如話 RDS 死咗，其實咧我覺得係你哋個 customer 喺度嗌救命咧，應該係先過我哋會AWS 話俾我哋聽 RDS 有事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嗰啲就冇乜好價值嘅。我覺得 schedule change 例如話咩咧？例如話 ACM 你嗰張 SSL cert 就嚟到期啦，嗰啲我覺得先緊要嘅。咁所以我個人比較傾向就淨係 subscribe schedule change 嘅。咁同埋你可以做一啲 custom logic 啦，例如話 step function 你會見到咧，我可以做一啲condition check 嘅，例如話某啲event 我唔想去 send Slack channel 咁咪寫過去就直接完咗 flow 佢咯，或者甚至乎我有某啲 configuration 係 save 咗喺 DynamoDB， 咁 step function 都可以即係拎嗰啲 DynamoDB 嘅 configuration 即係 data 去做嗰個 logic 嘅咁樣，係啦。咁俾大家睇下究竟會係點樣啦，就係你見到咧，我就等陣先啦。係呢度。咁你見到咧，我咧就整咗一個set channel 啦，俾自己就 set box 咁樣。咁咧，我嗰個 state machine 就係好簡單嘅咧，其實咧就係咧入一啲嘅 help event 落嚟啦。咁我就 SNS publish。咁咧，如果大家冇用過 set function 咧，大家一定要知呢樣嘢啦，就係咧。set function 係支援呢個 JSON Data 嘅，好好用嘅，就唔使乜都用Lambda 去寫嘅。咁其實我做咩咧？就係咧有 help event 入嚟咧，咁我就 send 去將個 event 咧就 send 去 SMS 嗰度，咁咧再 extract 嗰個 event 入面個 affected account 咁樣 number， 咁就可以變成咗一個 router， 就係個 event 係關於 account A 嘅，咁就唔該 send 去 account A 個 SMS topic 啦。如果關 account B 事就 send 去 account B 個 SMS topic 啦。咁就可以做到嗰個send 去特定嘅Slack channel 嗰個做法咁樣啦。咁咧你會見到咧我嗰個 Slack 入面咧，你就會見到有3個 channel 咧，就分別代表我個3個 account。咁如果實際喺公司度點樣咧？你就係如果你知道嗰個 account 嗰個 owner 係邊個，咁你咪拉佢入 group 咯。咁佢唔會即係佢唔會入其他 channel 啊嘛，佢淨係專注佢即係佢負責嗰個 account 咁樣噶嘛。咁有咩事咁咪alert 佢咯。咁如果係第二個 account 嘅，咁嗰啲 message 就會去咗第二個 channel 度，咁就唔會即係大家唔會騷擾到大家咁樣嘅，係啦。咁咧仲有一個好好玩嘅做法咧，就係咧，其實而家 GenAI 嘅時代啦，咁我冇理由唔講 GenAI 嘅。咁咧就其實好用嘅，因為 set function 其實可以直接咧 call 呢個 backlog 嘅。咁所以我已經整咗個 code 啦，就係點咧？你見到其實我可以加個 step 嘅，就係 invoke 嗰個backlog 嘅 model。即係大家其實可以做好多唔同嘢㗎，即係好似頭先我話你將啲 configuration save 到 DynamoDB 度去攞翻嚟用落個 logic 又得咁樣。咁咧我呢個咧就做咩咧？我就唔該叫佢
backlog 每一 generate 一個 short title for this event，跟住就成個 event 就懟落去佢嗰度啦，跟住咧就將嗰個title 咧就當係嗰個 message 嘅 title 咁樣 send 去 Slack 嗰度咁樣嘅，咁你會見到咧我 save 咗佢啦，跟住我再試下用啲舊嘅 event execute 下佢啦，睇下先，哇！揾個耐啲嘅 event 先，求其啦呢個係啦，咁我試下重新再 execute 佢多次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就 run 啦。咁佢每個 event 就懟落去 backlog 度啦，就唔該幫我刪個 title 出嚟啦，跟住就 send 去 SMS 嗰度咁樣。咁呢個咧即刻就見到有個新 message 啦。嗱，咁佢就幫我由呢一個 description 咧用 Gemini gen 個 title 出嚟啦 ，ECI API error spy 咁樣噶嘛。咁準確又見仁見智啦，不過就即係大家可以好多玩法嘅用 set function 嘅話，係啦。咁咧睇下先。係啦，咁就係咁多啦。咁咧，大家如果想試下個 AWS User Notification 咧，大家可以即係撳入去 Enable 去試下。咁啊，即係個 email 都靚仔啲啦，咁就唔好齋字咁樣。咁啊同埋咧，我頭先講嗰個set function 啊、Slack channel 啊成咧，其實我用 Terraform 寫嘅。咁咧，我都有個 GitHub 個 repository 喺度嘅。咁咧，佢就係點樣嘅咧？就好似頭先咁樣啦。同埋咧。如果你個 AWS Organization 你多咗個 member account 咧，呢一個step 咧，個 Terraform 咧，你再行一次佢咧，佢會直頭幫你自動刪多一個 Slack 嘅 channel 幫你拼入去嘅，唔使自己人手開 account 又要記得開 Slack channel 咁樣，唔使嘅，佢幫你做埋嘅咁樣。咁大家可以試下啦，咁樣。好，咁就係咁多啦。有冇咩問題？使唔使錢嘅 user notification？唔使嘅。係好緊要嘅，係唔使錢嘅。係。你將個 email through Bedrock，咁 Bedrock 嗰度咧會唔會話 email 啲 sensitive data，跟住其實對咗 Bedrock 嗰邊係對咗去唔知 database 係邊個 host 啊？會唔會有啲 data leak？個問題係話個 email 咧懟落去 backlog 度會有啲 data leakage 咁樣嘛，係嘛？咁咧首先一樣嘢要搞清楚就係個 email 同嗰個 AWS event 係兩樣嘢嚟嘅。AWS health event 咧就 get event breach 嚟咧，個樣係同 email 有少少唔同嘅。咁第二樣咧就話會唔會有 data breach 咧？咁其實都係睇翻 AWS backlog 嗰個 policy 嘅。咁據我所知就佢唔會攞我哋嗰啲 data 再 track 嘅咁。我呢個我唔係好清楚，但係就算有應該都係可以 opt out 嘅咁樣。呢方面我唔係好清楚，但係就純粹就話個 email 同嗰個 AWS Health event 係唔同嘅，所以你話啲咩 email 嘅 metadata 咧係唔會喺嗰個 event 度存在嘅。好，如果冇嘅話，咁就係咁多啦。唔該晒。喂，接力，打機打嘅，直接廣東話版，直接廣東話版喺度。唔係，但係咁啊 level 雜咗啲啫，因為你嘅可以突出咗嚟，係咁就。Hello， 咁啊大家好啊，咁啊，咁我哋就介紹下先啦。咁我 Cyrus Wong 啦，咁就
係 AWS Machine Learning Hero 啦。咁亦都係其實康健之教育院嘅高級講師。咁跟住我身邊有兩位就係我啲學生嚟嘅，咁自己講下名啦。咁我就叫錢宏毅啦，就喺 Ivy 讀緊雲端及數據中心。咁今日就係嚟介紹我哋呢一份嘅 project 嘅。咁我叫黃啦，咁我哋都係即係我哋都係一齊做呢個 project，之後咧就今日就好幸運有個機會嚟講啦。介紹完呢度講少少背景先。今日其實最主要就會簡介下我哋嘅遊戲啦，其實點解會做 game 啦、live demo 啦，即係玩俾大家睇。咁同埋有啲幾複雜嘅 architecture， 所以其實今日幸運可以講翻廣東話嘅，因為如果唔係咧都幾複雜。嗱咁其實咧我哋今日整隻 game 啦，咁就叫做 Kubernetes 異世界啦，咁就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學校份功課嘅。咁我哋通常都會做啲遊戲去學啲，例如 Amazon 啊、Kubernetes 啊 whatever。咁我哋呢套嘢其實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即係之前做過幾個 version 嘅。咁但係唔係話 for Kubernetes 嗰個 version 之前做 AWS 嗰啲咧，就唔可以喺免費 account 度下。今次呢個 version 咧，就基本上任何嘅學校嘅老師學生都可以 set 到，唔使信用卡，只要有個學校 email 就 OK。咁就人人都可以玩 Kubernetes 同埋有埋個 AWS 嘅 Grade 大有隻 game 咁啦。少少背景啦。咁其實就好多人都問究竟其實我要返工，其實我冇轉過工嘅。咁其實就舊時就早10年咧，咁其實都係叫 Ivy。咁但係喺前年啦，咁我哋就 rebranding 咗。咁所以 Ivy 所有嘅 IT 嘅 department 咧就拼咗做香港知專設計學院。咁所以其實我係冇轉過工嘅，先恭喜我轉工，我係冇轉過工嘅。咁其實我哋同學哋比較特別嘅就係全部學生即係都係讀好多 AWS 嘅。我諗我全地球讀最多 AWS 嘅地方就一定係我個課程。我哋基本上係所有啲學生可以編到10張牌咁都有，因為其實本身校內課程就係讀呢啲嘢。亦都 official 好多年㗎啦，因為講真佢就教咗10年 AWS 嘅。講下背景俾你哋講啊。咁關於呢一份 project 嘅背景咧，我哋就用咗呢一個AWS 嘅 Academic Learning Lab 嚟做㗎啦。咁點解揀 AWS Academic Learning Lab 咧？因為佢係一個免費嘅，並且我哋可以用一個比較長嘅時長同埋容易啲控制嘅平台環境嚟到俾我哋啲老師或者係學生去整出呢一個環境嚟，可以玩到我哋嘅呢一份 project。咁啲老師亦都可以去 invite 翻佢哋啲學生，分派佢哋唔同嘅 AWS 嘅 server 去用啦。咁喺呢一個 project 入邊，我哋開始咗之後咧，學生就會有4個鐘嘅時間同埋50蚊美金嘅 credit 去使用嘅。咁其實簡單啲講就係撳個掣就玩4個鐘，跟住咧，如果你唔撳個掣咧，就會幫你熄機 ，total 就50蚊美金咯。咁每個學生都可以有嘅，就係每一科咁用嘅，基本上每個 subject 都得嘅。跟住仲有少少 permission issue 啦，因為其實大家知一個免費嘅 Amazon account 可以 value 好大㗎嘛，咁所以其實唔係真係 full function，佢就 lock 曬所有 IAM， 淨係 create 咗一個 role 俾你叫 lab role， 咁就 lock 死咗啲咩服務可以用，有啲咩 region 可以用，有啲 permission 可以有啲咩咁，所以個係限制嘅環境底下，不過你可以玩到好多 AWS 嘅嘢嘅。係咁，我哋玩啲 game 俾大家睇先，玩完再講 architecture。好，做下流程啦。咁我呢個留低講經啦，係。好慢慢嚟啦。咁其實個 game 就好簡單嘅，因為咁首先咧我就搜翻啲報告出嚟啦。其實咧就呢個報告咧就係 GMT，GMT 咧其實就
好簡單嘅啫，就做我哋可能即係作為一個教育者咧，作為老師咧，佢就去個即係去翻個連結入邊咧，即係呢度咧我已經開晒成個連結嘅。咁作為老師咧，佢就部署好呢層嘢啦。咁部署完之後咧，佢就上翻嗰個formation入邊咧，就揾翻個連結。咁就好似呢度咁樣。咁我依家就做一個示範啦，可能我幫個學生將條 key，咁我時間打翻呢個學生嘅坑啦。咁我打翻個意思嘅。係啦，其實呢個就係 API Gateway 嘅 feature 嚟嘅。咁 API Gateway 就可以有一個叫 UsePair 同 API Key 嘅玩法。咁就每個學生都一條 key。因為咁樣咧，其實可以控速啊 ，rate limit 啊，即係使用幾多下嗰啲全部都控晒咁啊 individual key。咁就而家咁就會 create 條新嘅 key 喺 API Gateway 入。其實咧就順手啦，首先呢個 refresh 應該見到就 API Gateway 嗰度就唔知有冇開到，咁但係就會搭條 key 喺度啦，縮咗喺度啦，咁我 create 條 key。咁同埋順手嘅 DynamoDB 都會 keep 咗個 copy 嘅。因為其實直接用 API Gateway 去做都得嘅，可以即係解密嘅。因為呢條 key 咧就係加密嘅，即係做個 hash 咁計佢。咁你有嗰條 secret hash 咁去計翻轉頭。不過發現就咁比較複雜，所以就儲量咁 copy。呢條 key 會喺 DynamoDB 度 keep 嘅。好，繼續，咁我繼續玩咯。有條 key 啦，一人一條 key 啦，學生。學生就要註冊翻啦，因為其實你整一條咩 key 咁 system 有，但係個 Kubernetes 嘅 information 大家唔知噶嘛，即係你要 log in Kubernetes 啦。咁就個學生就要 provide 佢嘅 Kubernetes 嘅 information。咁學生咧，佢就將個 API key 咧就係啊，即係佢嘅 ID 啊。然之後咧，學生就即係打翻自己 EC2 嗰個 host 啊。呢個就係 CloudFormation 起嘅一個 mini code 就用 EC2 嚟起嘅 CloudFormation 起。其實啲學生全程都可以 AWS 做晒啦。跟住就 certification 啦。咁你入 Kubernetes 你要 cert 同埋要 key 啦。咁其實就亦都喺個 EC2 度咧，就寫咗 script 度下載埋佢咁樣嘅。咁就交咗鎖匙咧，咁其實個攬大一間就可以控制個 Kubernetes。好啦，咪儲存咗啦。應該咧 account table 咧就會見到頭先隻 record 嘅得 OK。咁我哋繼續喎。其實隻 game 可以玩啦，因為你交咗你嘅 Kubernetes information 加埋 pair key 咧，咁其實就認到嗰個學生個 cluster。咁點解會咁做咧？因為我哋有機會轉 cluster 嘅，即係佢玩爆咗個 account 就轉第二個 account。同埋其實咧唔一定要用 EC2 嘅。咁我而家玩下 game 先啦。我哋使唔使 refresh 下佢先？定入頭嚟㗎？得入咗 key 啦。又啱啦，冇變過嘅應該。因為依家就冇改 key 嘅話咧，佢冇改。捉住 NPC 啦。所以呢個咧就衰咗㗎。我哋唔一次。作為一個學生咧，就一定要改呢個 key 啦。係啦，因為每個人都有條 key 啱玩唔到。大家慢慢嚟，唔使急。隻 game 就用個叫做 tools 叫RPG Maker 整㗎。咁就嚟揾人啦，傾下偈先啦。但係今次冇呢啲就係 backward 整出嚟嘅 ，OK， 即係呢啲 conversation 咧就全部 backward 整出嚟，即係你要正定係正啦。即係其實咧有時佢會同你傾閒偈啦。咁頭先嗰次咧傾閒偈嘅，隨機啦，咁會同你傾下偈，但係有時咧咁到咗某一刻咧就會俾啲人哋做啦。但係而家嗌勁咩啊？喺度 check 緊啦，係啦，佢 check 緊啦。其實個底咧就由於時間關係咧，啱啱做緊啲咩？就係第一個嘅 task 咧，就係問你交嗰條 key 出嚟未？入唔入？跟住
住咧，其實如果你衰咗咧，咁就有啲 pop up 嘅，落咗煙嚟，咁啱就啦。呢個做到嘅，做到個彩蛋咧，做幾拍都俾人睇；做唔到咧，會彈隻狗出嚟。咁啊嗱，做到就冇 error 啦，所以其實就其實你見到佢同你講 compete 啦。咁其實個底嗰度咧就行緊用 Lambda 行緊啲 PyTest。再 call 到 Kubernetes check 下佢做唔做到。咁第一個咧，你乜都唔使做嘅原因咧，第一個就係連唔連到線啊。咁加啲 keyword 嘅咪連到線，第一條題目就係咁咯。咁咪繼續啦。咁要揾第二個傾啊，因為同一個 NPC 係冇兩個任務俾你做嘅，咁你要揾第二個揾嘢做啦。呢個 Stella 啦，咪捉住佢，捉佢睇冇嘢做咯。今次冇嘢做，今次有嘢做啊！唔好咁快，聽唔到題目喎。今次做咩啊？叫開個叫你今次開個 namespace， 但係咧，因為呢啲係 backlog 正出嚟嘅題目啊，咁變咗就我一陣間會講少少，其實就變咗冇咁正啦，變咗玩緊遊戲咁樣。咁我要整咯喎，要整要做咯喎，你唔咁其實你可以問佢嘅，因為而家你未做，你問佢咧。咁佢就同你做測試啦。呢個咧就係失敗啦。失敗就將啲 unit test 嘅 log 爆翻出嚟俾你睇，點解唔得？同埋咧就應該仲有個 pop up 嘅喎。pop up 就撲隻狗仔出嚟。我話治癒下先。你做唔到啲題目咁啊，彈啲得意嘢出嚟俾你睇下啦。係啊，彈隻狗出嚟好下啲。咁好咁其實理論上個學生就應該而家要睇下個 unit test。個 error log 究竟有啲咩 task 佢 read 唔到啦？咁你要做題目，其實衰乜咧？因為其實你未 create 個 namespace 啊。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哋唔徒手 create namespace， 我寫好晒答案，我哋用 unit test 嗰個嚟寫啦。咁就 run 一 run 個 test 咧，就做翻個答案先。咁如果佢喺底嗰度咧，你 run unit test 其實我哋行 Kubernetes 嘅 command 就係 create 啲嘢。行個 answer 啦，我哋而家叫做好，咁你再問啦，捉翻住佢，因為如果捉住俾任務你嗰個問做唔做到嘅咧，做到咧就第次都係做唔到嘅，做唔到就 error log 啦。未開 box， 有冇開 box？開咗 box 㗎，已經紅咗喎，你個 unit test， 咪啲 key 係咪 expire 咗？問下 Copilot。要算啦，有時係啦，我哋學生坑入用啊嘛，學生好多開心嘢，乜都唔使錢。算啦 ，live demo 到呢度啦，費事喺度變翻。因為其實我覺得你做 key 過期，即係石水我哋咧啲人坑嘅俾1000蚊都話呢個。recap 翻頭先我哋玩緊乜先？其實 recap 翻頭先個流程咧就係。想玩即係老師咧就有啲任務做，老師要整啲 key 俾學生啦。因為其實頭先條 link 咧，我哋有個 secret hash 嘅，就唔係個個開得嘅。咁跟住咧，老師就將條 key 就派俾學生，同埋派埋條 link 俾佢玩 game 咯。學生嘅任務就係交翻啲 Kubernetes 嘅 confidential 出嚟啦。咁我用 calculation 起咗 Kubernetes 俾佢。跟住就可以玩㗎啦。但係當然有啲 trick 嘅就係你要 network 連到個 mini code 咧，就要啟咗開個 box 去連啦，咁 keep 住玩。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做個 demo 嘅流程啦。有興趣睇下條片嘅呢個 full demo，不過今日唔使啦，即係呢個係後備嘅啫。講下個 architecture 啦。其實都一路都幾花下嘅。但係咧就即係可以大致 overview 同大家講，其實個 case 係好，即係其實有幾條 lambda 有啲啦，即係上面啲 lambda 就 gen key 幫你 save 嘢，即係好似 web API 咁啦。跟住就後邊其實頭先啲 backlog 嗰啲咧就另外做嘅，就我哋係即係睇上嚟睇翻圖就未睇完。要錄個出去sorry啦。呢啲其實就有啲 back end 嚟嘅，因為其實你 real-time 做呢個學生 account 行唔到 backlog 嘅，咁所以變咗用第二個 account 咧就 jam 咗啲 conversation 就入咗 DB 先，咁變咗就個 conversation 咁一間會解釋啦。咁其實後面有好多 business logic 同埋呢度其實我哋可以指住大量嘅 Kubernetes cluster，
咁就行咁啦。咁唔緊要，逐件嘢講下啦。要死咗嘅樣，啱得再嚟。network 係慢慢地，唔緊要啦，蘇唔大都爭咗少少。咁其實個 project 就係大家。咁我哋呢份 project 就用咗4個 GitHub repo 嚟完成㗎啦。咁第一個就係呢一個Kubernetes Grader，咁我哋就用咗 AWS 嘅 API 嚟做一個 backend 去 connect 翻我哋嘅 Learner Lab 啦。咁跟住我哋又用咗呢一個嘅 CloudFormation template 嚟 create 翻一個 Amazon EC2 嘅一個實例，去到俾我哋嘅 Mini Cooper 去做一個運行喺我哋學生嘅 AWS account 入邊嘅。咁第二個 repo 咧就係我哋嘅 Kubernetes Game Rule 啦。咁呢一個主要負責嘅咧就係去儲存翻我哋呢一個遊戲入邊嘅所有 unit test 同埋一啲遊戲邏輯一啲測試嘅曲定啦。咁第三個 repo 咧就係我哋遊戲嘅本體啦。就用咗Game Maker 嚟做嘅，跟住加埋免費嘅 GitHub page 嚟部署喺 website 上面，可以俾大家用啦。咁第四個就係Instruction Generator， 咁我哋嘅啲 NPC 嘅角色有唔同嘅背景同埋一啲資料，都係靠呢一個 repo 去將翻出嚟啦。咁呢度咧就講翻呢個Learner Lab 其實咧佢係有啲即係好多限制嘅。喺做呢個過程咧，咁首先咧我哋要揾翻一個嘢去support翻呢個遊戲嘅，即係遊戲啦。但係可以見到咧，其實個身份證咧佢有好多嘢救唔到嘅，其中一個就係個溝班啦。咁佢係冇一個SSL 嘅一個證書嘅。咁我哋最尾就即係攞翻個GitHub 嗰個 GitHub page 入邊會搞翻個遊戲出嚟嘅。係啦。同埋第二個咧就係 IAM 入邊咧都有好多限制啦。咁我哋咧其實用唔到個 AWS 嗰個 Amplify 用唔到啦，又冇得 GraphQL， 所以就變咗 Ajax Base 咯，就冇得話有條 WebSocket 連住佢，因為開唔到。咁更加冇改啲圖啦，咁變咗點解用 API key 就係咁解啦。咁第三個咧就係關於個錄音咧，我係用唔到個 AWS 嗰個。係啦，就係用唔到好多嘢，但係都做到嘅。同埋第四個就29秒嘅限制。如果 API key 你落唔到support ticket， 你得29秒啫嘛。咁學生卡係落唔到support ticket嘅，咁所以就每一個嘅 API call 最多29秒。不過最尾就係通過呢個 GitHub page 咧，同埋個 Amazon 嗰啲咧。咁就都做到啦，佢哋都完成到個效果。咁啲舊少少方法做，但係都 work。好，繼續啦，下一頁係點啊？咁呢個講少少啦，因為其實呢個咧就唔係真係今次淨係 for Kubernetes，其實所有嘅呢類咁嘅學 IT 技術都係有用。其實個生命週期係咁，你基本上咧，你想測試一個好似，其實我呢個係一個。即係你出去考牌嘅 engine 都差唔多，就係你要 create 個 infrastructure 出嚟。簡單啲嚟講，你可以有啲 initialization 嘅，即係可以先起咗一部分嘅架構，跟住咧就順手整啲 bug 入去。OK， 咁即係有個 set up phase 嘅，可以整啲有問題嘅俾學生 debug。咁第二咧就係，喂，你有 set up phase 有機會要 check ready 嘅，因為其實佢未必個架構你行條 YAML 一路拍落去，佢可能要時間起㗎嘛。咁所以就有個 option 度，有時會用個 ready 嘅 phase 去做。咁跟住咧就answer 就做俾自己喎，即係老師設計題目就做埋個 answer， 但係就唔俾學生去温。即係簡單嚟講，呢個 answer 如果你叫佢啲架構嘅，就係終極架構嗰個結構啦。如果係 debug 題目嘅，就 debug 咯，即係 debug 佢。咁跟住就 challenge 其實某程度上有一個 additional phase。假設個學生成功做到要求嘅嘢，我跟住下 step challenge 就炸佢，或者整爛佢，睇下佢會唔會自己 recover。咁到 last check 就係必然有嘅，就係我炸完佢，睇佢仲喺唔喺度咯。咁check 個 unit test 再去行。overall 嚟講就係一啲 unit test。
咁啊，跟住最後 clean up 啦，因為我哋要 make sure 每一條題目唔會因為第一條做唔到影響到第二條冇得做啊嘛。咁所以就係一個好 calculation feel 嘅角度，加入 Google 啦，條都係令佢變翻乾淨。咁啦，再睇啦。嗱咁其實咧就仲有一個好有趣嘅原因做到咁咧。抄功課係好容易嘅平日，咁但係咧喺呢個系統度抄功課咧係比較辛苦嘅，因為第一件事，全部人所有嘅題目都唔同，每一次都唔同。雖然有啲似，但係一定唔同。因為其實咧，我哋有幾個 level random，第一個 level叫做 game base 嘅 random， 你就已經可以有啲 randomization 貼佢。跟住仲可以每一個測試再塞啲 random 落去，又可以 override。咁啊 merge 兩個 level random 先。咁啊跟住啦，冚咗佢之後咧，其實所謂呢個 random 就其實我哋啲 answer setting 冚唪唥，我哋當 Java 咁寫嘅，所以可以有 if then else 乜都齊，想點精條題目都得。咁啊順手就遮埋個 unit test 啦，冚唪唥都遮晒佢。咁啊再落啦，因為呢度講一個題目喺上面都係靠一個 Java 嘅俾遮出嚟，叫 instruction 啊，本來好簡單嘅 instruction， 落一頁啦。咁其實咧，我哋個遊戲入邊咧，所有嘅 NPC 都有自己嘅背景嘅，男女性格咁咧，咁啊去 background 啦。咁啦，咁你題目咧，其實咧本來就好簡單嘅，叫你 create 個 namespace ，create 啲乜鬼嘢咁啦。咁但係經過咗 background 之後咧，就大鑊啦，你冇乜機會抄到功課嘅。佢哋每一個人首先有個人化嘅 render， 再有一啲經過 AI gen 出嚟改個 instruction， 基本上你唔慢慢睇，你係唔知佢做乜嘅。好，咁呢個就係咁玩啦。咁所以講翻嗰個遊戲嘅題目或者測試咧，冚唪唥都係好似個流程咁，會有 individual combine 咗嘅 unit section 啦，即係唯一個人都唔同啦。咁跟住咧，所謂嗰個題目嘅 instruction 咧，會 pass 兩陣，有個普通 instruction。有個 AI 背景資料，跟住再將個 template 出嚟。咁咧，其實咧，我哋個 case 係我哋做唔到 real-time gen 嘅，因為第一件事國生 account 冇 backlog， 咁即係唔得啦。咁做第二樣嘢，我得29秒，即係我要29秒，又要行 unit test， 即係要 call Google 又要 backlog 咧，就死梗嘅。咁所以咧就做唔切嘅。咁所以變咗我 architecture 就係 back end 做 backstop。用 backlog 精晒啲 conversation， 同埋其實所謂精到嗰個 conversation 咧，就係每一個 NPC 針對每一條題目，佢有自己嘅講法，就唔係話真係咁 random， 不過冇錢。咁好繼續。如果有興趣咧，下次呢粒同你講點精，因為精呢個咧夠講9個字，即係精呢個好刺激嘅。下次再講，我哋用 Ngraph 用 agent 精嘅。咁其實咧，所謂點樣計分咧，因為咧後邊其實好低能嘅，即係其實咧咩佢做到做唔到，咪係咁撈啲 Kubernetes 講得出嚟，然後 extract 咯，就係咁嘅啫。呢度下一頁啦，你啲曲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因為你話 create 嗰啲嘢啊嘛 ，fix 啲嘢啊嘛，咪寫 unit test 咯。總之佢有嗰個元素，佢有個 setting 咪啱咯。但係呢一個 checking 咧係每一個學生都唔同，因為嗰個裏面佢係 merge 咗個 individual random 喺裏面啊嘛。好，繼續啦。喂，點玩咧？點玩 Kubernetes 喺 Lambda 咧？咁嗰個 magic 都幾複雜嘅，即係你睇到啲線咁啦。咁但係咧，應該有個問題就係問點樣令到個 Kubernetes control 裏面行到先？其實 hea 啲咧，你簡單啲 Lambda 用 Docker 啊、明白啊，咁但係我又唔係咁做，我用 layer 做嘅。第一件事，第一個 step 啦，就 build layer。咁 set build layer 咧，咁就 build file 啦，就 make file 啦。咁呢條 make file 咧，咁用 Docker build。咁 Docker build 咧就溫呢個 Docker file， 其實就掹個 Lambda 嘅 image 出嚟。因為你想其實 Lambda 係普通 Linux 嚟嘅，係個 Amazon Linux 啫嘛。你只要攞個 Amazon Linux build 完啲 file 抌入去咧，乜都行到嘅，乜都得嘅。攞個 Amazon Linux 嚟標個 Google Control， 標個 ham， 跟住咧標完之後咧就變咗壓縮檔，再抄翻出去，咁就用得㗎。咁就變咗個 layer 入邊咧就有兩個 file 咧，
會喺個 Lambda 入邊喺呢個路徑嘅。咁如果你想喺個 command line code 度咧，就 set 環境變數。你只要環境變數度咧塞翻嗰兩個路徑咧，你就可以打 Groovy Control 啦。咁其實咧呢一個玩法咧，乜嘢 command line 都行得嘅。OK。嗱咁其實真係行 program 嘅時候咧，點樣個 unit test 點會還到 Groovy Control 咧？其實就係頭先標完 line 有兩 layer 啦，一個 layer 就擺咗 Groovy Control，擺咗 team 入去啦，跟住其實啲Python library 我又會擺另外 layer，啲 common source 都擺另外 layer 啦，一上一下咁咯。咁真係用佢嘅時候咧 ，set 完環境變數咧，就叫 call up， 即係 command line 咁玩啦，一嘢 apply 咁啊 command set 落去 Python 咁，其實就普通 Linux 咁行噶啦，就咁整嘅。咁跟住 Sam 嗰度啲咩 magic 咧，其實個 AWS Sam 咧頭先講話，usage plan 點做啊？嗱，限速即係一個學生每日可以 call 幾多嘢，行幾多下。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create 完個機嚟之後落個 usage plan set 個 range 俾佢，跟住 create 條 key 嘅時候咧，塞翻條 key 入去個 usage plan，咁就得㗎啦。咁後面啲 code 就係咁做。咁咧其實最麻煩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個 course range， 即係個 course domain 嗰個問題啊。因為嗰個 API 機嚟嘅 domain 同埋個 GitHub page 個 domain 係唔同㗎嘛。理論上其實 security 問題，你冇可能喺 GitHub 嗰個 page 寫過去Amazon㗎嘛。咁你一定要 set 到 course range 嘅。咁你 course domain 咧，其實個 case 咧，第一個 check 嗱，因為咧你諗下先，如果你預設眯埋眼用個授權嘅有 key 咧，其實咧過唔到嘅，因為呢有個問題嘅。你落乜鬼 API 機度咧，喺個底嗰度咧 Ajax 咧 debug 咧，佢會有一個 option method 射出嚟嘅。咁有好解釋文獻度我哋講嘅。咁如果你令到佢要普通 JavaScript 度咧，其實你玩 API 機嘅時候咧，特登咧就加一嚿咧就話個 option 嗰個咧就唔好 check 條 key， 因為嗰啲 option 要 check 條 key 咧，條 key 就唔會跟住 option send 上去，佢永遠都唔會現嘅，咁佢死機。咁因為我 check 嚟嘅，咁仲有其實你所有 response 咧大林林總總都改到打粒聲落去咯，即係好唔安全嘅，你拉你全部升佢嚟啦。不過冇所謂，你都冇乜樂器啊。好，咁跟住啦，喂啲 PyTest 係做乜㗎？咁其實啲 PyTest 咧，頭先係另一個 project 嚟嘅，其實嗰個真正嗰個流程咧就係咁嘅，個 Lambda function 會上 GitHub 度。成個 PyTest 嗰個 project 咧 zip 個 file 咧 download 落個 cam 度嘅啫，咁 cam 度就解壓，解完壓就打 command 就乜，即係呢度做嘢就係咁啦，解完壓就 run PyTest 指住個 folder jam report 林深。咁其實嗰啲 case 問啦，喂嗰個咁其實啲 confidential 就係響 Python 啲 information 點塞入去嘅咧，其實嗰個古怪招就好鬼簡單嘅啫，就將其實將 confidential 擺咗個 cam folder 度，然後叫佢 read 嘅啫，就係咁做就解決到。咁有出啦，係玩咗好耐嘅，即係如果你寫開 Python 咧，你發現咧原來有個好鬼衰嘅問題，就係原來你啲 PyTest 系統唔可以撞翻冇名嘅，即係如果你兩個 PyTest 都叫做 set up 咧，擺咗喺兩個 folder 度咧，預設係行唔到嘅。咁Google 咗大輪之後咧，就發現原來加咗個反面頭咧，就可以 ignore 咗呢個 condition， 就變翻認翻 folder， 佢本來佢唔認 folder 嘅。好。跟住啦，咁其實到最尾咧，其實個 project 喺嗰個 cam folder 或行 PyTest 嘅時候咧，就係靠呢個叫做行 PyTest 尤其是有個 interception 嘅玩法嘅，即係總之咧，你所有 test 行之前都呢段曲啊。咁其實嗰個撈法咧就好鬼死圖嘅啫，就係有時頭先咁啦，如果玩嘢咧可以用 DynamoDB 俾個 Jackson 你，咁就可以做個學生 answer 啦。但係如果係碌個 one 咧，或者啱特別如果啱特別 one 咧，就係首先行個 PyTest 之前咧，就將個 file 擺定喺指定路徑，跟住 PyTest 一開機之後咧，就抄嗰個 file，就係咁樣將啲 data 傳入去，即係嗰啲咩 Kubernetes certification 嗰啲就係咁做。好咁玩到尾啦，咁其實頭先都好緊要就係話，喂啲 test 要俾翻啲學生睇啊，因為你唔俾翻佢睇，佢冇得 debug噶嘛。即係成壇嘢我就想去睇 A1 log 嘅，因為其實睇 A1 log 就係人生嘅，咁所以咧就成壇 A1 log 遞翻俾佢睇，點做咧？咁係將個 PyTest report 咧，其實係唔係
係咧，我都懟佢上 SB 嘅，懟完上去之後咧 generate design URL 就掟翻俾個學生個7 D， 跟住啲 pop 出嚟嘅咧就係咁做。咁啊彩蛋啦，即大家開心下，見到唔使悶啊，你打機都 OK。咁啊，嗱，如果你任務失敗咧，就首先會扮個 A1 lock 出嚟，彈隻狗出嚟治癒下你先啦。咁啊，記得要解嗰個 pop-up blocker 先 OK 嘅。咁啊，彩蛋嗰個點整咧，其實好耐嘅。後邊咧，其實我整咗個 Google Spreadsheet， 跟住眯埋眼咧就喺嗰啲 Instagram 網頁度 capture 晒拎出嚟，撳個掣，跟住拎出嚟，跟住貼喺度。咁唔同嘅測試嘅 result 成功抽啲拎出嚟，唔成功就抽啲拎出嚟，咁啊隨機彈啲拎出嚟咁樣，咁就 pop 出嚟俾大家睇下咁樣。咁基本上就啲 C loading 嘅，因為佢第一次都唔知我擺喺個 tab folder 度，咁啊 container reuse 佢就唔會再上網攞。好，咁啊嗱 NPC behaviour 又點啊？即係頭先啲傻嘢咁咧，隨機喺度邊個噏啊？有時候唔知講乜啊咁啊。咁嗰個玩法咧，其實就有幾條 game rule 嘅。第一個 game rule 就係咧，就係同一個 NPC 唔會俾2次任務你做嘅。啱問完佢，你再問佢就冇嘢做㗎啦。咁啊個問題咧，我30分鐘後解鎖。咁啊30分鐘後解鎖呢樣嘢，諗下知啦。我呢部機係冇機嘅 lambda 嘅啫嘛。咁啊最簡單啦，用 DynamoDB high TTL。咁啊個 TTL 夠足夠慘嘅一個。咁啊 lock 住咧，其實咁玩嘅。總之佢同佢傾完偈，做完任務就 lock 住佢，就 mark 個 TTL 加30分鐘，跟住再喺度寫咗個 field 咧，喺個 confirmation 即係要 send 定俾佢 mark 住呢個 field 係 TTL 咧，咁夠鐘就會30分鐘後佢 delete 咗一個咯，咁啊咁整。咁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啦，喂，同一個 NPC 咧，你 keep 住同佢嗱，你唔可以揾第二個人做 job 嘅，你唔可以同阿 Stella 講咗我嘅 job 做，再問第二個傾偈嘅，佢就唔會俾 job 你做嘅。咁其實亦都係靠 DynamoDB lock 住一個啫，總之同邊個傾開偈咧，第二個人就唔睬你。咁咧就呢個咁啊唔等於 NPC 就係咁樣做。好跟住 random check 最簡單啦，就匿埋嘅啲 AI generate 嘅 check 咧，就係隨機咁抽咗出嚟同你喺度傾閒偈咁樣嘅。好，咁跟住到最尾啦，跟住 confirmation 咁其實。你做 project 成日都會遇到個問題嘅，就係其實有啲 initialization 嘅 data 最 low， 即係你起完個數據庫，你係吉㗎嘛，但係其實你啲 business logic 其實要基於個 database 嘅行嚟行㗎嘛。咁其實你就係舊時，如果你唔用 custom resource， 你要手動，即係你起好咗個 system 就手動嘛。有人唔使嘅，有一個咧超好用嘅 confirmation 嘅 feature 咧，就叫 custom resources， 即係一出嘅就好開心。仲有 lambda， 其實你做呢啲咁樣咧，就係整完個 confirmation 同我行一次條 lambda， 就咁寫啊。你只要翻嗰一段嗰度寫，整一條 lambda， 跟住 custom resources 指咗 lambda， 你同佢講120分鐘，即係2分鐘就行完佢啦。如果唔係就 error 啦。咁其實個 case 咧，佢就會 boot 完機行一次 lambda 咯。咁啊，搬完機成個 system 啫都行呢個 lambda 咧，咁其實咧就係做最 common 嘅就係做啲 data initialization。例如我又想撈翻啲遊戲 NPC 啲背景，因為其實我冇 NPC 背景我冇得精嘢噶嘛，咁我所以搬完機個 database 起完之後就撈翻啲背景資料咯。咁跟住仲有啲叫預設嘅遊戲嘅規則都會喺度撈咗佢，咁就咁得。咁變咗而家 deploy 好簡單，一句溫完㗎啦。好，咁啊。跟住啦，頭先講 deploy 啦，咁啊 deployment 咧有啲得意嘅，其實好易整嘅，即係 back end 又好 front end 又好，其實都易整嘅。開個 code space 一嘢撳就 create 晒啲嘢俾你㗎啦，因為我哋用 code space 做，咁啊 set 好晒 app container 咯。咁但係咧呢個 AWS config 咧，如果你唔係用學生 account 咧，你又唔會做後邊個 step 嘅，因為呢個學生 account 咧，如果你用 AWS CLI 咧，你係需要佢會俾一個 section token 你4個鐘嘅。咁你唔落呢個 section token 咧，你入咗上面個 key pair 咧，佢玩唔到。咁所以每逢4小時就要打多次個 command 換 key， 因為個 loss control 冇得搞嘅。咁啊，跟住啦，我哋咧其實理論上頭先咪講係有個 secret hash 嘅。咁啊 secret hash 我哋整一條簡單 Python command 去 gen 個 random secret hash， 咁變咗你每次 deployment 就 gen， 即係你自己有 set hash 唔會跟人哋嘅。咁啊，集咗佢加 secret hash 當然唔好放上網啦，如果唔係就可以精無限嗰條 key 俾人啦，因為呢個係俾老師 keep 嘅啫嘛，咁得一條嘅啫。咁跟住搞掂咗咧，
就有啲 link 咧加 confirmation output 就頭先 demo 嗰啲 link 啦，即係玩隻遊戲喺邊度 ，API key 喺邊度註冊用戶咁審咧就會 output 俾晒你。咁啊，每4小時聽一次就係咁啦。咁其實 last 啦，其實做到尾，其實我都做極限㗎啦，所以我打算都要俾錢啦。即係呢個免費 account 咧，我已經玩到冇嘢好玩啦。因為其實我做唔到 WebSocket 即係話我做 WebSocket 嘅隔咗 API 你做到嘅，但係其實點解唔用 GraphQL 啊？即係單嘢個問題就係而家用咗落後科技啊嘛，開唔到啊。咁我其實如果可以幫翻上啲新啲嘅技巧咧，就會隻 game 勁好多。咁所以咧，其實好想轉翻做 Amplify， 跟住轉 GraphQL， 因為隻 game 可以 work 喺 Amplify 入邊。咁跟住就其實成個 flow 咧，如果你頭先你心水清嘅見我嗰個，其實就 step function 嚟應該。但係我而家冇用 step function 做，因為其實可以用 step function 做嗰個 life cycle 咧 set up 啊、check 啊、create 根本就係個 life cycle， 根本就係 step function 嘅。冇用 step function 做，所以其實需要用翻 step function 做。咁仲有其實可以落多啲 backwalk 嘅，即係而家係冇 backwalk 嘅，即係 backshot 一次就 backwalk 做。最簡單用 backwalk 嘅位就係、其實因為如果用咗 GraphQL 咧，我就可以超過30秒。即係我覺得29秒嗰啲面有對做唔到，咁但係如果用 GraphQL， 因為我可以用 subscript by 條 WebSocket 喺底咧，我長期連線咧，我後邊啲人行1個鐘噶啦，咁我就乜都可以行。而家就變咗我按住時間，我做唔到咁多嘢。咁但係之後其實可以實時用 backwalk， 即係我行完啲 test 我用 backwalk 我兩個位用，第一個位用改 instruction， 第二個位用幫啲學生睇嘅咯，又俾啲顯示佢咁做。咁啊，跟住啦就即係 AI game 多啲 task， 因為其實呢啲 task 而家寫得唔係好夠嘅，即係 game 咧唔係好多，你玩得玩真係玩你玩幾個鐘玩完㗎啦。咁啊，整多啲啦，跟住其實啲題目可以整近啲嘅，因為其實佢目標咧就做翻個 CKAD 嘅 syllabus 出嚟嘅，上到寫晒佢出嚟俾學生玩，咁啊玩死佢嘅。咁啊，跟住其實咧做完呢套嘢咧，好明顯就唔係淨係 Google Data， 乜靠都得 ，OpenShift 又得，因為根本上同一個結構嚟嗰都係咁樣做啫嘛。如果你想做啲 infrastructure 嘅嘢，因為你話想做測試、做 set up、做成，所以其實根本上就唔係淨係做 Google Data， 所以改一改佢做翻 AWS 嘅可以。好，咁啊，最後啦，你改佢。咁最後我哋呢一個嘅 Kubernetes 異世界咧，咁呢份 project 咧就主要係 for 我哋嘅教育用途啦。咁就將呢一個比較悶嘅教育方式變成一個可以由遊戲中去學習唔同嘅技術嘅一個 project 啦。咁就係啦，多謝大家。係好，多謝大家。我覺得點樣玩落去得亦都我會整隻咁而家咧叫做學生版account先用得，調翻轉而家平民用唔到，即係你用俾錢嘅account係未就咁點樣，但係要點樣做好快嘅，因為我而家冇晒佢啲相，我要放翻佢，我整翻啲佢啲相就已經放到上去。咁啊，遲啲再 update 下你哋嗰隻 game release 咗，甚至乎可能我整個網站大家上嚟玩都得嘅。頭先我見你咧就係嗰個 JAI 咧，就係改個問題啊嘛。有冇試過佢下 hallucination 咗之後個問題就所以點解同你講要整多9個字嘅原因，因為咧，如果你湊緊佢張題目咧，佢真係會驚到你做唔到㗎。係咯，一定死啊！你驚10條最少有3條唔 work，呢個係我經驗。所以結果要點做咧？就用 LangGraph 遮完題目之後，跟住再揾即係一個遮就一個 check， 一個遮就一個 check， 跟住就 check 到得先至行。所以就 loop 喺度 loop 嘅。其實我遮題目我唔係就咁遮嘅，我 loop 得好勁。咁仲有咧要揀啲好啲嘅 model， 有啲真係遮嘅遮唔到。係啊，所以呢個係好問題係真係。所以點解講 real-time gen 都係唔得咯？因為如果 real-time gen 咧唔 work 嘅，你一定係要用 agent 嘅。你係 gen 唔出嚟個 agent 第二個 step 就 check 下個答案睇唔睇得明，即係一個作題目就一個睇題目，唔係一個睇揾幾個睇，要揾2-3個睇，睇完睇得明先好俾人睇。
就係咁做咯，係啊，即係所以可以講到個 talk 就係講 jam 題目，係啊，喂有係啊，你想問下嘢？冇就喺度完都 OK 啦。OK， 好，喂，多謝大家。講兩句，換機。OK， 我哋都係得翻一個 slide 就係今次冇乜準備 slide。咁咧係啦，見今次突然間講廣東話，其實咧就因為我哋咧都係等緊大家submit嗰個 speaker 嘅 form 嘅。咁咧係啦，你見到我哋咧嗰張 form 咧其實會有係啦，我哋咧有得俾大家填翻咧，到底你想用咩語言講嘢嘅。咁所以如果你都有興趣啦，可以再分享下咁咧。歡迎你照填嘅，想講廣東話，我哋會盡量安排嘅，我哋都會照放你上 list 度嘅。咁我哋應該嚟緊下一次咧，應該會係可能係即係我哋4月底咧都會繼續有 meet up 啦。咁然後咧，但係4月底嗰 meet up咧，可能未必係齋 speaker 嘅，可能會大家可能都可以即係有啲多啲互動嘅元素。咁所以如果你係5月底或者可能即係之後嘅日子咧，你係有興趣都有啲 topic 或者你諗定想講咧，就歡迎你submit上嚟啦。係啊，咁大家咧都會知個 link 啦，我哋都會喺嗰個 group 嗰度講噶啦。咁我哋今日嘅 speaker 咧都係唔係咁我有 IIT 同學仔，我哋應該會後補嗰個 social media，我見阿 Amy 頭先應該都係忙緊，係啊，反正都係 AYC 我哋之後後補 social media 嘅。咁我哋咧今日可能可以出去食嘢，我哋出去食嘢，大家食咗冇人再邀請大家望鏡頭影張相啊！我哋食咗嘢先，大家冇放都出邊有 pizza 啦。係我。